蘿蔔糕好多朋友都鍾意食，但好多人話會蒸到唔成形，點先可以做到軟硬適中、香口得嚟帶出蘿蔔嘅清甜呢？分享一個冇乜機會翻車嘅家庭版詳細做法同配比俾你哋，鍾意嘅姊妹們收藏起身慢慢睇啦。蘿蔔盡量揀大條啲嘅，攞起身聚手呢，證明佢水分夠足。批皮盡量批2層，批身啲，食起身口感會更加好㗎。改刀切成條狀啦，盡量切大條啲，太幼嘅話又係冇口感嘅喎。另外我呢度仲準備咗3條臘腸啦，泡發好嘅蝦米同埋瑤柱。瑤柱呢，浸到佢用手一捻就碎咁就得啦。浸蝦米同瑤柱嘅水都唔好嘥，留返嚟一陣間有用㗎。底糕蒸得靚唔靚呢？關鍵在於開粉漿呢一步。以前要自己溝粘米粉同澄麵嘅比例，家下有白沙呢個蘿蔔糕專用粉呢就好方便啦。佢按比例幫我哋調配好，唔需要我哋自己寄配方去市場逐樣執咁麻煩。左下角嘅優惠鏈接到手2包㗎啦。性價比高得嚟，喺屋企都可以輕鬆做出茶樓嘅出品。1包粉係1斤裝嘅，就配650毫升嘅清水。如果你屋企冇電子秤又冇恰度容器嘅話呢，我專登用呢個袋量咗一下，啱好到粉字上邊就係650毫升啦。將啲粉漿撩勻勻之後就可以擺埋一邊備用啦。跟住我哋嚟炒餡料，鑊度唔使落油嘅，先倒入啲臘腸同埋蝦米，大火爆炒出油脂同埋香味之後，再倒入啲瑤柱，繼續翻炒出瑤柱嘅鮮味。跟住我哋滗翻起1/3嘅餡料，倒入切好嘅蘿蔔，1包粉配2斤到2斤半嘅蘿蔔，口感會更加好。調味就簡單咁落1茶匙嘅鹽啦，2茶匙嘅白砂糖提鮮，胡椒粉可以落多啲，係咁以翻炒一下，跟住冚蓋煮佢4-5分鐘，唔好煮太腍喎，太腍嘅話都係冇口感噶。煮到啲蘿蔔半透明，微微地出水之後呢，趁熱倒入頭先開好嘅粉漿度，用蘿蔔嘅溫度將啲粉漿淥成咁樣抱團高漿嘅狀態。如果你動作唔夠快，溫度唔夠嘅話呢，可以連埋粉漿一齊倒翻落個鑊度，煮到佢咁樣抱團。蒸盤嘅底部同四周掃一層薄油，防止黐底。倒入頭先調好嘅蘿蔔糕漿啦，盡量將佢撳實撳平整。面頭薄薄地撒翻一層頭先滗起嘅餡料，同樣都係撳實撳平整，咁樣蒸出嚟睇上去底糕會靚仔好多㗎。我呢個厚度，水滾上鑊開始計時，蒸咗30分鐘。蒸好之後，趁熱喺面頭撒翻啲熟芝麻同埋蔥花點綴，一份超正嘅蘿蔔糕咁就搞掂㗎啦。用錫紙盒蒸呢啲呢，我就攞嚟派街坊嘅。攤凍到唔係咁辣手嘅時候，就可以輕鬆脫模㗎啦。改刀切成自己鍾意嘅大細，就咁直接食已經好正㗎啦。當然啦，鍾意香口又唔怕熱氣嘅姊妹們，上鑊煎一煎嚟食仲香。講得咁詳細都睇到呢度咯，點個讚鼓勵下，你都嚟試下啦。評論區等你嚟交功課。